呢一排你有研究一隻都，我覺得都幾唔錯嘅，咁啊就隻 EXPE 嘅，嗯係啦，，Expedia。係 Expedia 嘅。咁點解咧？嗱，佢就嗱第一樣嘢啦，呢隻係一個都幾大隻嘅股份啦。咁佢就主要都係就係佢係標普500嘅成分股啦。咁佢主要就經營一啲旅遊網站嘅，其實有少少似我哋香港類似嘅咧，就係 Ctrip 啦。如果香港係啦，Trip 到即係攜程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喺美國嗰邊，咁佢主要經營就係 Expedia 啦。咁我諗大家都可能知啦，Hotels.com 啦。咁同埋一個就 Trivago 嘅。咁就嗱，點解我會俾佢吸引咗咧？因為第一樣嘢，我自己係一啲即係自己喺度睇一啲財務數據嗰度咧，無端 scan 到呢一隻嘅，佢係前排啦。佢個 P/E 大約係十倍 P/E 度啦。咁佢個 EV 除個 EBITDA 咧，大約係6倍度啦。嗱，呢一啲係啲好靚嘅數據。佢 price to 嗰個即係睇下佢間公司自由研究 price to 嗰個 free cash flow 咧，FCF 咧，大約係5倍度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就一無端 scan 到啦，咁我就即刻望一望圖先。嗱，佢個圖形咧，你見佢咧由3月開始咧，其實行咗一個好靚嘅3個月嘅收窄期啊。如果你睇呢幅圖啊，係喎，你A Store 係咯，啱啱睇得到，睇唔睇到？等先，我呢個可能撈埋咗少少，你睇下你開唔開到嗰個圖？就你睇下佢個半年圖，因為我呢度會有少少 delay 嘅。半年圖，而家係啦。係啦，如果大家睇到，你會睇得到咧，幾明顯咧，由3月幾去到6月啦，佢係一個橫行區嘅，好橫行嘅，橫咗3個幾月嘅。咁佢咧，你見到橫行有突破嘅。咁呢樣嘢咧，對於圖形嚟講，我覺得係一個幾靚嘅圖啦。咁就吸引咗我啦。咁因為我無端掃到，咁我就逐粒數入去睇啦。點解佢可以咁好啦？咁我就睇咗佢一啲最新一啲季度嘅業績啦。其實佢都做得都幾誇張嘅，就係佢全部都係創咗一啲新高啦。第一，佢個住宿個訂閱量係創紀錄嘅增長啦。咁佢個 Apps 嘅應用量啦，同埋嗰個 Loyalty Member 咧，都係持續去增長啦。咁就佢嗰啲第一季嘅經營溢利啊，嗰啲全部都係一啲即係啲記錄啦。咁啊就同埋佢有回購咗，即係今年回購6億美金嘅股票嚟嘅。即係對於佢間公司百零億嚟講，其實佢算都幾唔錯。咁佢主要嘅原因係點解咧？因為係一啲譬如國際旅遊啦，同埋主要城市旅遊同埋亞洲嘅重新開放咧，令到佢今季個需求咁勁。咁我自己就一路都去炒啦。咁其實因為呢一啲股份咧，其實佢跌過嘅，因為大家都知前嗰幾年係咩咧？疫情呢啲冇人旅行嘅嘛，即係佢等於佢做咗一個壓力測試嘅，即係你會知道佢呢啲網站咧最壞嘅環境去到啲咩環境。咁我而家你見佢自由現金流嗰啲又強勁啦，咁同埋我又見到佢。開始佢有加入咗 ChatGPT 啊，即係利用人工智能 AI 咧幫人 plan 一啲酒店行程啊，呢一啲其實我都係 make sense 嘅。咁我又對比下同行嚟講，佢差唔多係同行個估值中最低嘅。咁我呢樣嘢其實同我有少少之前同大家嗰陣時講隻攜程有啲似嘅，因為呢一啲公司咧，其實佢你可以當佢係一個中間人咁樣啦。咁佢其實佢個成本咧。即係都對比你，譬如國泰嗰啲咧，其實係低好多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國泰你要買飛機啦，或者租飛機啦，你又要應運啦，你又要請人啦，你又要買嗰啲油啊成本咧大堆，跟住之後你又同唔同嘅航空公司競爭啦，咁你又要個票價，即係個機票又要競爭得嚟，又要揾到錢啦。其實即係你面對嗰種嘅 factor 係好多啊，唔同嘅因素。但係你相對之下咧，呢一啲公司咧。佢唔係話唔需要面對，佢都係需要面對成個旅遊嘅大環境。但係佢喺一啲成本方面咧，佢係容易好多嘅，因為佢只不過佢冇自己酒店噶嘛，佢冇自己飛機噶嘛，佢只不過係賺你中間一個差價啊嘛。咁呢一啲科技公司佢加埋佢即係你連埋 ChatGPT 啊，同埋佢自由現金流咁強咧，所以我就加埋個圖形啦，都咁講啦。所以我就自己呢一排我係有入呢一隻嘅。就如果你講起旅遊股咁，我可以講一講呢一隻 EXPE 嘅。我話即係索從個圖形啦，同埋即係睇過佢啲數啦，覺得幾好，所以就揀咗呢一隻 Expedia 嘅。咁我見阿立坤咧，佢即刻都問啦，咁你自己 plan 貨究竟係揸幾耐咧？同埋目標睇幾多？嗱，我自己咧就有諗住就短線少少啦。咁我呢一啲都始終。
其實如果我就咁樣睇個圖形其實我覺得佢有機會彈翻，因為佢之前咧大約喺上年啦5月嗰陣時咧，其實就嗰週咧就一次過跌得比較急啦。其實我覺得佢有機會彈去130幾嗰啲位嘅，即係我覺得佢有少少圖形上係有啲突破嘅，同埋佢向上阻力唔算好大嘅。咁、我就睇住83蚊先。好啊，咁啊觀眾可以跟進下，係自己可以留意下咯呢隻。隻。因為始終你話一啲股票咧，即係我自己睇佢個 P/E 佢唔係真係好貴嘅，即係佢都大約10倍啦，11倍到。咁你講真，你 price to 自由現金流啊 free cash flow，其實你都5倍呢啲一啲好誇張嘅一啲數字嚟嘅，即係佢表面上好多數字都 OK，同埋呢一啲公司咧，我都係嗰句啦，佢做過晒 stress test 嘅。因為你之前你係經歷過疫情嘅時間，咁啲人係完全基本上叫冇乜收入㗎啦，咁佢都捱得到，咁其實我又覺得，即係你見得到2020年3月嗰陣時最差環境嗰陣時，你都見得到佢跌幾多，咁我覺得你計埋條數，咁同埋佢又有股票回購，佢個市值都係得個8-5億，咁佢都買到成6億，咁都繼續持續去增加，咁佢啲營收又全部創紀錄，咁我覺得可以立下嘅。好啊，80蚊嘅目標啦，潛在嘅即係上升空間2成4。